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上餅家居阿青嚇。今日咧帶大家睇呢個係匯港半島6期嘅嚇，193平方嘅。你可以入嚟睇一睇。業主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咁樣嘅鞋櫃，然後咧呢個位置咧因為有一個電錶箱嘛，所以咧我哋係做咗一個櫃都係遮住佢嚇。呢度咧可以儲物嘅。然後你可以睇呢間咧係業主嘅第一間房，係老人房嚟嘅。老人房咧，佢係擺咗一個1米8嘅床，呢邊咧就冇整嘢啦。然後佢瞓喺呢個床邊咧係可以望到大海嘅。然後你睇下呢個咧，呢度咧有一個獨立嘅衛生間，呢度衛生間後邊咧都做咗一個櫃嚇，可以儲物嚇。睇一睇呢度廳。業主呢邊嘅話咧，呢啲牆身咧全部都係做過嘅。呢個牆身咧做嘅係防潮防霉嚇，可以抹可以洗嘅藝術油油。呢個牆身嚇好硬淨嘅，你用鋼絲球拆佢，佢都唔會話破損嗰啲嚇。你可以睇下大廳，大廳嘅話咧，業主呢邊咧係整咗一個酒櫃嚇，整咗個酒櫃。呢邊咧做咗抽筒咧，係因為咧業主坐喺呢度食飯嘅時候咧，方便拉出嚟嚇，呢個位置可以擺物嗰啲比較方便啲。業主呢邊嘅話咧係整咗一個原先嗰個碧桂園係送咗一個硬板嘅背景，我哋拆咗佢。呢度做嘅係呢個係做咗個實木多層板嘅一個護牆板。呢度咧做咗一個陸地嘅電視機櫃嚇。呢邊咧係擺咗一個茶居，呢度擺咗張梳化嚇，你睇下。業主呢個廳咧就冇去整啦，因為佢呢邊全部都係屬於開發商自帶嘅呢個吊頂。我哋即係裝咗啲燈，同埋擺咗啲家具啊、啲窗簾啊、啲櫃啊呢啲啊。你睇下呢間房，呢間房咧都好大，都係擺咗一張1米8嘅床。然後咧呢度咧裝咗窗簾咧係做咗窗簾咯，同埋呢個位置咧係整咗一個大衣櫃。呢邊咧係伸出一個書台嚇，你都可以睇下書台。呢間房咧就係咁樣做啦，呢啲牆身都係處理過嘅，你可以睇下呢個牆呢邊嘅面同埋頂嘅對比，可以睇一睇下呢個頂。業主呢個房咧有4個房間，3個衛生間，呢邊有一個衛生間。呢個咧呢個係一個主人房旁邊嘅一間房嚇，呢間房咧業主係借咗飄窗，因為飄窗咧幾闊嘅嘛，所以咧利用飄窗40公分拉出1米4，呢個係1米8床。然後咧衣櫃有啦，書台有啦，呢個牆身都係處理過嘅。呢個牆身嚇，呢個牆身係嗰啲綠綠地嘅。你睇下呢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嘅話咧，本身床頭咧可以擺呢邊嘅，但係業主咧佢係比較信嗰啲風水，所以個床頭咧係調轉過嚟，床頭咧擺喺呢個位置。呢度咧全部都係做咗啲護牆板，呢個係護牆板嚟嘅嚇。然後咧窗簾係整咗2層，然後呢啲櫃嘅話咧，佢都係呢個位置咧整咗一個大衣櫃，呢邊咧高低不平，咪就好睇啲嚇。呢個位置有一個凹位，然後咧係做咗一個矮櫃，都係可以儲物嗰啲嚇。如果你屋企需要裝修嘅話咧，可以考慮揾我睇一睇裝修。我係做成間屋嘅前屋軟裝，咩都可以做，成間屋嘅都可以揾我嚇。多謝你。